點解你自己稱呼自己做鐘 Sir 嘅？咁嘅，鐘 Sir 我名嚟嘅。其實我全名叫做方中信，方中信都係我哋啲親戚嚟。在下真係孤陋寡聞。請問個 Sir 字係點寫噶 ？Sir 字Sir 字就係真係活到老學到老。原來個 Sir 字真係有得寫嘅，有得寫嘅。正話我哋傾到邊度？啲販話咧，佢哋同啲人質咧都肚餓，想叫羅仔記外賣喎。咩羅仔記啊？等我同佢講。喂，得，你哋唔好衝動先，即刻同我聯絡羅仔記。即刻同我聯絡羅仔記。喂，羅仔記。窩蛋牛肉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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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燒肉雞飯加鹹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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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豉椒牛河兜亂少油。